上面班友，你哋聽實啦。最近啲打壓真係越嚟越大，言論嘅空間俾人踩到變碎塊，網絡散貼封號手段好鬼壞，網上講句心聲隨時俾人話拆街。大家不滿怒火已經引到極，講句真話竟然變咗做公敵，面具撕開睇見專專正壓迫，我哋齊齊撈口打破呢片沉寂。言論自由，我要大聲講，無理打壓，堅決要反抗，大把人民齊心一齊闖，捍衛自由，鐵路我哋闖。學生記者意見人士齊中招，講出真相無啦啦俾人對照，媒體變晒口屍，日日唱高調，蒙蔽普羅大眾手段太無聊。呢個社會到底仲有冇公義？權力凌駕一切真係好諷刺，為咗下一代我哋喚醒民智，唔准大馬變成無聲嘅城市。幫助捍衛自由嗰班熱血鬥士，今日上到神台變晒打壓武士，換咗位置換埋腦袋真係無恥，背叛人民初心你哋仲有冇良知？着晒火啦，醒下啦同胞，沉默就係最大嘅幫兇，團結力量可以劃破長空，百姓爭取未來我哋做先鋒。言論自由，